相先咯。咁俾你上咩？繼續大聲咯！咩聲啊？我點知你啊？你自己搞串。喂，大佬嗌你排隊啫嘛，又搞串個 party。做咩啊？想同你咁排隊係咪正常要做嘅事先？想排你嗰條啊？呢度咁都係。喂，大佬你哋已經2蚊㗎啦，已經唔係俾齊錢啊，仲要插隊。你點知我2蚊啊？賤人！2蚊關你咩事啫？已經係有呢個津貼，仲要插隊啊！嚇！哇！你都好，即係好睇得香港都好咩喎？係啊2蚊就唔可以插隊，我唔係插隊啊！你唔係插隊呢度啫嘛？你唔係插隊嚟㗎？我唔係插隊。咁你陣間最好唔好上車啦。我梗係唔想啊，等你上咗先。應該要咁咯。我等你上咗先啊！係啊，仲要插埋第一個嗰個隊隊。得未啊？唔得，最好排翻去後面咯。最好排翻去後面咯。睇你着到凸晒嗰個身體出嚟，做咩人啊你？哦，即係我着條露腰又關你事啊？佢啦，死婆！你俾佢上咗先啊！我講過嘢，俾佢上先。又話我哋2蚊，又話我哋插隊，你都黐緊線。我拖話我都要鬧你啊！你咁嘅死嘅豆腐。又話我大陸落嚟，又話我2蚊，又好係咪唔識排隊啊？喺後邊。咁係咪唔識排隊啊？你上先咯！企咗喺呢度啦。你上先咯！擺明唔識排隊啦，一啲規矩都冇。